大家好，我係沙琪，歡迎大家嚟到 YouTube 18賽馬台。今晚咧係跑谷草 C+3跑道啊，咁我諗大家度馬都係揀一啲唔好咁蝕嘅馬咯，因為彎比較急，入到直路內欄都係繼續不離地嘅，咁睇下騎師攞翻出去衝嘅咁樣啦嚇，應該都係揾一啲可能檔好啲或者可以守好位嘅，唔好太蝕嘅早段嘅馬會好啲。咁喺呢度首先都講句唔好意思先，因為由前一次個泥地夜賽開始呢，我就感冒啊。睇咗一次醫生咧都未好翻，到而家仍然係感冒聲錄片，希望大家咧唔好介意啊，包容多一兩次先，快啲好翻我都希望，跟住可以把聲正常翻，繼續拍片同大家講馬。好，講翻今晚啦，我就揀咗兩匹馬咧提供俾大家睇下，可唔可以幫到手喎？咁第一匹咧就係第5場嘅傳承效應，我哋睇一睇呢匹馬上一次跑成點。佢上一次咧係最外檔出閘。紫色眼罩、藍色帽、紫色衫，10號馬都係周俊樂騎嘅。咁你見到佢呢，而家就擁兩步，其實隻馬擁呢有反應嘅喎，早段跟住好輕鬆呢，就跟咗埋佢隻紅愛社隔離，咁啊埋咗2碟啦，唔使點走位。其實上次講真係，因為可能隻飛龍在天喺前面呢，放散咗個馬群，所以呢好輕鬆埋咗2碟啊。咁呢一場馬呢，其實在今晚呢有好多馬再出㗎。咁譬如而家第2位嗰隻飛輪霸啦，第3位嗰隻6號馬宜昌精神啦，跟住包晒尾嗰隻年年好運啦，仲有我哋而家睇緊呢一隻傳承效應，今晚都會再出嘅喎。咁我哋講翻呢場馬先，而家轉彎，咁周俊樂喺呢一度呢，佢就冇選擇呢喺入面等位，佢喺轉彎呢度呢，就直接攞到最出去衝啊，蝕晒。你睇翻呢場馬，全部喺內欄首位啲馬跑得好嘅，係佢兜出去嘅咋。咁佢兜出去之後，再俾前面嗰隻阻一阻，讓一讓咧，冇到話阻一阻嘅，跟住佢先再衝。但係隻馬咧係有反應衝翻嚟嘅喎。入面嘅小王爺都一齊衝嘅，咁但係小王爺係冇蝕位喺入面衝啊嘛，佢係喺出面轉咗最外嘅，然之後仲要俾前面隻馬再喺前面整一整佢嗰個直線，再攞出多一格再衝。咁翻到嚟，我覺得佢個走勢又真係一啲都唔差喎，呢場跑得真係唔差嘅喎。咁我哋再睇一睇呢場馬，跑第1嘅飛龍在天再出有好表現啦，跑第4嘅宜昌精神再出跑第2，跑第7嘅枕頭之星呢隻馬都唔係好跑得㗎啦，暫時啊都可以提升名次跑第5嘅。咁呢一場馬個水準可能都唔錯喎。咁我覺得呢一匹傳承效應喺呢一場，可能試準咗谷草，今次再報名。咁大家如果你話擔心嘅，你都可以睇下早段飛輪霸呢一隻3號馬啦，呢一場而家影到喺早段嘅場次跑成點先再投注都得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隻傳承效應真係有佢嘅好嘅一個優點呢，喺呢一場馬嗰度。雖然佢而家22倍，你諗下試準咗谷草嗱，周俊樂原本1號時尚歡欣係騎開㗎嘛，咁但係佢竟然唔騎喎。咁當然你話會報文攞嚟騎都未定嘅，咁我哋唔會知噶嘛。我就當係周俊樂揀騎傳承效應咁去睇咯。22倍今次排6檔，繼續122磅。我諗6檔唔會走3碟啩，少少走位攝個2碟，呢場都應該可以跑得好嘅喎。就搏佢一個冷位嗱，到月橋熱成咁，不如搏隻冷少少㗎啦，係咪？9號傳承效應提供俾大家。咁配腳嘅當然你話8號嘅宜昌精神冇得唔揀啦，2檔又係貼欄好跑嘅出閘，應該正常出閘假設係驚嗰個人嘅啫，金城江個騎師。咁但係跑馬始終跑隻馬啦，隻馬得嘅應該都 OK 嘅，咁啊一定要揀㗎啦呢一隻。大熱門到月橋拖翻佢啦，揀咗隻大冷門。咁你話第4選嘅，其實3號赤壁前一次提供過㗎，田灘騎嗰次好冷㗎，1檔，哇！即係馬入到直路可以完全冇嘅，俾人過嘅。即係雖然佢跑第4，但係嗰個跑線嗰個跑法點會跑唔到第3㗎？咁所以今次雖然佢都係排1檔，我都唔係好敢提供。我覺得佢嘅實力好似普通呢隻馬。咁不如提供隻初出啦，4號美好夢想呢一隻馬，希斯今晚嘅陣型陣勢好似唔錯喎。咁不如播一隻初出希斯馬房嘅馬搏佢一手嚟嘅，好過擺喺第4選。咁呢場馬，sorry， 提供9號嘅傳承效應，拖2號到月橋、4號美好夢想同埋8號宜昌精神俾大家。好，咁另一場啦，就係第8場。呢一隻2號嘅手到齊來啊！嗱，呢一場馬呢，天外迎天就熱晒啦，
至尊貴寶又係勁嘅。呢兩隻馬講真喺呢一場嗰度真係兩大勁馬嚟㗎啦。兩場呢幾場啊，枕住都跑得好好嘅，時間又好，跑得又好。咁你完全冇可能唔揀嘅呢兩隻馬呢一場。咁所以不如我哋揀隻半冷拖翻佢哋兩隻，睇下呢個策略得唔得喎？咁點解揀手到齊來呢？我哋睇翻佢上一次131場次啊。上次呢場呢，我都有提供過一隻巴道嘅飛來閃耀嘅，不過我哋呢就睇一睇呢個手到齊來，不過唔睇片啦，我哋睇翻張相啦。終點嗰度嗱，手到齊來其實佢咪輸好遠嘅，雖然佢跑第7，個名次好似好遠，但係其實佢輸2個馬位嘅啫，比星運傳奇、領航君子同埋飛來閃耀。仲有就係佢個跑線啊，一直呢，佢都喺外面嘅。其實你唔可以話佢蝕晒嘅，中間咯，而家翻到嚟係，但係佢唔係最內欄嘅有利跑線啊嘛，即係佢唔係星運傳奇、領航君子嗰條跑線啊嘛，佢而家係飛來閃耀嗰條跑線嚟嘅喎，咁都係跑第7啫喎。咁另外啦，最重點上一次係133磅。嗱，前一次呢，就係搏佢跑1000米呢，因為116磅啊嘛，咁佢賺咗磅，咁啊覺得佢跑1000米可能都得，咁啊，但係上一次呢，佢雙重加磅有133，係咪？咁當然係加咗咁多磅嘅話，咁啊梗係隻馬冇跑得咁好啦。咁但係冇跑得咁好，佢唔係而家輸到真係好遠嗰啲嘛，10幾20個馬位嗰啲嘛，佢都係輸2個馬位啫喎。即係其實可能呢個係同個磅位有關嘅一個距離嚟嘅啫喎。咁今次減翻7磅用黃寶嚟，126磅用黃牌轉谷草。呢一場我哋睇下有咩放頭馬，其實真係唔覺㗎喎，好多都後上㗎。競進非凡、快博、天外迎天、至尊貴寶、朝朝醒、曉將喺外地都係後上嘅。哥倫布我唔知啦，但係佢跑過，撈唔到添呢個，得啦。上年跑過都係喺後面嘅啫嘛，隻馬都唔係擺前㗎。非凡達又係擺後嘅。12神將佢就而家唔放頭嘅，守好位咁，所以呢一場佢二檔可能佢係跟喺隻手到齊來後面，唔係同佢鬥放咯。咁即係其實得隻合夥飛馳呢一隻馬係擺前面嘅啫，但係佢會唔會放呢？嗱，其實今年佢都係守喺前面啲好位嘅啫，再加上我哋睇下佢個檔位先，8檔喎，佢嘅前速唔係快到手到齊來嗰啲咁快嘅喎，佢有機會3碟添啊！呢隻合夥飛馳，我覺得除非佢夾硬係咁大力拱上嚟咯。咁所以呢一場馬雖然手到齊來12檔，佢有機會喺外面拱幾步就埋欄放出嚟，得佢一隻喺前面放咯。真係俾佢可能憑住個減7磅嘅呢個唔可以話優勢，但係減翻7磅之後，憑住個勇態，會唔會跑到個第2，揞住你條1.5嘅連贏呢？都未定嘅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場手到齊來，不如調翻轉頭拖翻2隻熱門，睇下得唔得？咁你話不如揀多隻啦，咁樣咁揀多隻，我哋揀埋8號快博咯。上次係跑得好嘅，咁呢一隻馬今次雖然潘頓冇揀，我成日都講冇揀啫。咁因為潘頓有隻更加好嘅要揀啊嘛。咁始終隻馬都要配騎師啊。咁艾少禮都係一個好手嚟喎。咁不如揀埋佢啦。咁所以呢一場我提供2號手到齊來、1號至尊貴寶、5號天外迎天同埋8號快博俾大家。祝大家贏多啲。我係沙奇。希望大家呢鍾意我嘅頻道嘅，真係撳個訂閱，俾多啲 like，等我嘅頻道呢喺 YouTube 嗰度可以多啲俾人搜尋到嚇，俾大家搜尋到。咁亦都呢多啲訂閱，令到我有更大嘅信心，繼續拍片，繼續講馬，繼續同大家傾馬。咁喺呢一度呢，希望大家亦都將我頻道呢分享下俾啲朋友嚇，多啲人睇。祝大家贏多啲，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